一個 product 咧，就係大家應該全香港得我哋嘅學院咧係有嘅，就係一個男士、女士專用嘅私處嘅 paper mask。嗱，面嘅 paper mask 啦，你就會有cut 咗個眼睛啊、鼻窿啊，俾你呼吸同埋睇嘢咁啊。我哋女仔咧，咁你兩片陰唇都有個罅位有 gap 位噶嘛 ？OK， 咁你個菊花位下低咧個 pat pat 位，我哋有時成日坐喺度咧都會黑咗噶。有啲人係會想嗰度變白翻啲㗎嘛，有少少摩擦。男仔冇呢個問題，因為女仔要戴 M 巾啊。跟住 M 巾耐咗會毛咧，嗰度會黑㗎。係啊係啊。有時你着瑜伽褲好貼身啦，就會係啊。都係有時啲褲好深色，通常啲人都會着深色褲啦，或者 legging 嗰啲啦，或者一啲叫壓力絲襪啦，都會導致你個大腿內側或者陰唇側邊嗰啲位置比較深色啊。呢個我知。咁呢個 mask 咧就係大家敷面膜係想點啊？白淨啲。係啊。其實原來妹妹都可以白淨啲。男女都啱用嘅。男女啱用嘅。敷邊啊？敷翻我哋嘅袋袋位置啦，即係我哋嘅 scrotum 啦。咁袋袋對落嘅會陰位。即係佢嗰一日可能冇咁慘。冇咁乾啦，唔使成日去拗痕啦，唔使過水方便啊嘛，沖個涼你就敷就 OK 啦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又方便版。